歡迎大家嚟到本物喪志嘅頻道啊！鍾意朋友可以俾 like 啦、share 啦或者 subscribe 我嘅頻道嘅。咁今日咧帶嚟一隻咧都幾有歷史價值嘅一隻錶啦。咁就係一隻60幾年嘅 Milgauss 啦。咁其實 Milgauss 咧最初出呢隻錶咧嘅原意咧係防刺嘅。咁其實呢樣嘢喺現今嘅手錶裏邊都意義不大㗎啦。咁就算啦，佢10零年前咪出過嗰啲綠玻璃啊，即係新裝少少嗰個 Milgauss 咧，咁其實都係我覺得某程度上都係復刻翻去紀念呢隻錶多啲啦。即係講真，即係其實而家啲錶基本上都唔會點樣去，唔係咁易去重視啦。即係咁講，即係除非你真係成日擺喺啲電子儀器側邊啦。咁但係以前嘅社會又唔同啦。咁但係咧呢隻錶咧喺當其時60年代出，其實佢出到80年代尾好似好長。但係其實中間因為佢係極之唔賣得嘅呢隻錶，咁就可能啦，有少少係因為佢有大隻啦，因為呢隻錶其實係38mm 直徑嘅。咁當其時就算你話Day 啊或者 Datejust 咧，即係話而家有隻 Day 喺側邊啊，咁其實佢都係36嘅，已經叫 Jumbo 啦。咁好多人其實嗰陣時覺得呢隻錶係超級大一個 size 啦。咁其實咧呢隻錶咧咁乜叫 Milgauss 咧？咁其實佢個抗磁嗰個程度係咧，佢可以承受到1000個 Gauss 嘅。咁其實即係個 Gauss 係一個單位咁上下啦。大家即係我唔講得太 detail 啦，因為我都唔係一個好專業去講呢啲technical 嘅嘢嚇。咁亦都講真意義喺呢隻錶咧，反而我覺得係喺勞力士裏邊一個里程碑咧，都有一個幾重要嘅角色。咁其實呢隻錶除咗銀面有黑面嘅。咁有啲面咧，呢一隻就有啲夜光添啦。咁同埋呢隻錶咧就上咗行嘅，即係上最都幾 lucky 就俾上，因為通常咁耐年份就未必上到啦。咁做咗 service 啊，做咗成嘅呢隻錶。咁安心啲啦，即係我都覺得係起碼當係有一個基本少少嘅認證啦。咁其實佢有黑色啦，咁有啲版本咧就冇夜光嘅，因為就符合翻嗰陣時佢哋嗰個組織嘅要求，就因為唔想有夜光，就唔想有嗰啲即係 tritium 嗰啲物料喺度嚇，咁所以有一啲係冇夜光。咁但係個價錢就好浮動啦，即係呢啲錶我見過嚇，其實我05、06年咧開始真係接觸呢啲嘅古董錶啦，嗰陣時我哋買隻雙紅咧20幾30萬咧，即係呢一啲 Milgauss 其實係差唔多嘅啫，即係都已經要20幾。咁你買隻6263先至可能又係20零30萬，咁但係而家就大落後咯。你試下睇翻而家一隻6263，講真幾多錢？即係最平。最掹車邊唔靚嗰啲都我諗40、50啦，起碼啦都要啦。靚少少嗰啲 average 已經60、70噶啦。咁其實佢而家調翻轉咧，呢啲錶咧唔需要20萬都買到嘅。即係如果你喺坊間見到好多都係錶可能20零啦，咁好視乎 condition 嘅，當然都咁亦都有啲如果 full set 啊齊晒一套咧。亦都係會貴少少啦，咁但係今日呢隻咧就單錶，但係就上咗行升在，咁就換咗抹咗油啦，換咗個plexiglass 啦，咁換咗個 crown 啦，咁就戴得安心嘅，即係呢啲錶同埋如果你講今時今日咧，我就反而欣賞呢隻錶就係個 size 喎，即係38mm 有陣時有啲朋友始終 struggle 過唔到買36mm 嗰啲 Datejust 嘅朋友咧。又或者覺得即係40嗰啲太大咧，咁其實呢一隻咧就幾符合嗰啲人嘅口味嘅，即係我覺得戴上手係唔係非常適中，亦都隻錶咧係好薄嘅，都 OK 嘅。咁最主要因為呢隻錶我自己覺得如果計個性價比嚟講，你買翻到一隻60年代產量有咁少嘅一個型號咧，其實都係幾值得收藏嘅。咁今日咧就帶一隻過嚟俾大家分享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呢隻錶咧，其實如果你問我咧，如果你話抵唔抵咧，即係你講緊你買隻綠玻璃或者最後期藍面嗰啲咧，其實嗰啲我諗而家都變翻係咪最高都好貴㗎？咁而家我諗都要6、7萬
或係咪咁上下咧？或者即係如果你唔係綠玻璃，當買一隻白面，白面好似仲貴嘅，即係如果你新裝嗰啲都可能要6-7萬咁你俾多一個，雖然都多一個 double 咁但係就我覺得個意義大好多咯。即係你諗下，你買一隻6263 60-70萬，同買一隻16520都仲係10幾萬，你諗下，其實嗰個抹價係幾犀利。咁調翻轉，其實你玩到一個咁有意義嘅錶，個抹價都冇咁犀利嘅情況下咧，都幾值得去買嘅。咁當然啦，大家都要睇翻，譬如啲面有冇發即係啲針又唔係好差，或者冇啲針又換過啲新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你即係過到自己個關得㗎啦。即係其實咁我今次去勞力士就即係強調希望佢唔可以換針啦，咁亦都可以，咁亦都佢冇換到俾我嘅，咁變咗就保留翻原先嘅面同針咧，咁就開心少少嘅。咁又唔代表佢換咗啲唔好啊。其實即係大家有時own一件嘢都想佢有翻而家嘅性能各樣嘢咧，咁如果係追求呢一樣嘢嘅情況下咧，其實就係好事嚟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今日分享一隻型號1019嘅 Milgauss， 一隻當年嘅仿瓷錶38mm。多謝各位收睇。